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，Hello，我今日教你哋點樣接一個星星嘅折紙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馬上事不宜遲，開始接啦。你望住啦，接咗一個三角形之後呢，嗱，跟住之後我哋就要打開佢。之後呢度又係接落去，變成另外一個三角形。係咧，你接呢個三角形一定要接得好好㗎，如果唔係呢個形狀整出嚟會唔靚㗎。嗱，接咗跟住接緊啦，跟住之後咧跟住之後咧，你哋睇住啊，睇住，而家咁樣接咗啊嘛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打開翻咪見到有四邊嘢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呢度咧揾一個地方咧接個小小嘅三角形，睇住啊，呢度就係接上去啦。等一陣，睇住啊！我哋呢度咁樣嘛，跟住之後將佢呢度接成咧接成呢個細細地嘅三角形啦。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要等一陣，唔好意思啊，遮住，等一陣。跟住之後我哋就要繼續咧呢度咧反上嚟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就係咁樣接啦。跟住之後嗱，你睇住，呢度好重要，超級重要，超級重要。我哋而家咧係要睇住啊，呢度咁樣嘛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呢度咧下面呢度咧，再咧揾個地方咧再接一半，跟住咧又對，再喺下面嗰度對接出嚟咧，咁樣接成咁樣啦。嗱，大家再睇多次，我頭先咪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再喺呢個下面呢度掹出嚟，跟住之後咧再對接啊！對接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喺另外一邊做翻同樣嘅做法，睇住啊，又係咁樣接翻上嚟啦。好啦，大家睇住就得啦。我而家唔講嘢啦，開始。好啦，做完之後咧，你會睇到佢變成咁嘅，跟住之後咧，
我哋咧就咧將佢咧擺咧佢緊張嘛，之後我哋就將佢打開翻。打開翻會變成咁嘅，之後我哋喺上面呢度又係做翻同樣嘅做法。我哋咧我哋頭先咪喺呢度接出嚟嘅，今次咧我哋要喺呢度咧頭先我哋喺呢度接嘅，今次我哋要喺呢度接落嚟，但係又係做翻頭先同樣嘅做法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整好咗啦，跟住之後睇住啊，整好咗之後咧就會變成咁嘅樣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整好咗呢個咧呢個啦，又係呢個啦，跟住之後我哋要打開翻佢。跟住你會見到呢度有好多格嘅正方形，跟住你哋咧要睇實。等陣，我整個痕出嚟俾你哋睇下先。呢度咧係一格格噶嘛，我哋要嘅咧喺呢度係第一格，唔係即係話咧呢度未有第一條線嘅，即係呢度第二條線啊嘛。喺第三條線咧呢度咧係啊，就係咧第三條線咧嗱，再做多次啊，係第一條線，第一條線啊嘛，第一條線，第二條線，第三條線，咁樣咧向後面接，嗱就係1、2、3條線咁樣向後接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就要嗱睇住啊，呢度咧就係要咧下面呢度咧我哋要咧我哋要係啊，我哋真係我哋嗱睇住啊，我哋咁樣嘛，我哋要咧我哋要嗱頭先咪成個都係咁嘅，唔係講頭先成個都係咁嘅，我哋要
留翻咧一行係留翻一行咧，接翻翻嚟。我哋要留翻一行喺下面，跟住之後咧又接翻翻嚟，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重複做到呢度完晒為止。我哋又係咁樣一行咁樣反轉咁樣接啦。嗱，你哋睇住啦，接完應該係會變成咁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而家睇下中間嗱，中間呢度係咧有係咁嘅，睇住啊！我哋中間呢度係咁嘅，我哋中間呢度係咁，跟住睇住啊！我哋另外一邊咧又係1、2、3，第三格，又係喺第三格嗰度咧第三格嗰度咧又係向後面接。呢個白色呢個部分咧就接去紅色嗰個部分啦。係啦，接咗去紅色嗰個部分之後咧，又係好似我頭先咁樣接咩啊？接一留翻一行喺下面嗰度，跟住又重複到直至咧冇為止，跟住之後咧接完咧應該咧會變成咁嘅，跟住之後咧你就向後面呢度就將前面等一陣，我哋後面呢度咧嗱前面咪咁嘅，我哋就要咧我哋就對接嗰個前嗰個去中間呢度嗱，再睇多一次啦。頭先我哋咪係咁嘅，之後將呢個後面呢度對接去中間呢度，但係我紅色呢度俾你哋睇下點樣對接啦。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咁樣對接去中間嗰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呢邊都有三角形嘅。係有兩個三角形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咧喺，之後我哋就要喺咧咩啊？等一陣，我接翻好佢先。嗱，睇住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邊每邊呢度整個三角形落嚟，整個三角形落嚟。跟住之後咧，兩邊都整嘅，跟住之後呢度咧就數1、2，第二個咧就要呢度打開佢，咁樣咧就要呢度掹開，之後咧就將佢咧呢度咧就揾第一層，之後將嗰個接過嚟呢度，跟住就會變成咁。跟住第二層又係揾呢個地方，又係喺嗰度接過嚟呢度，又係接過嚟，又係揾呢個地方呢度咧接過嚟呢度。接完之後應該變成咁嘅樣，跟住之後咧將呢個咁樣咧反向將呢度咧成個咧將呢個成個反去後面，跟住之後你會見到一個咧，你會見到係咁嘅。
跟住之後將呢個咧，呢個一個部分咧拉佢落去，接落嚟呢度，攝落嚟呢度。睇住，我哋攝咗嚟呢度之後咧，攝咗嚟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咧上面呢度咧就要成個咧冚埋落去啦。上面我哋咧就要成個冚埋落去啦。跟住冚咗落去之後啦，我哋咧就要喺中間呢度揾最大嗰個窿。之後我哋喺每個嘅，之後我哋喺揾最大呢個窿。之後咧，我哋喺每個嘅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啊，跟住接出嚟，跟住呢度另外一邊又係接出嚟，跟住跟翻上一個重複，跟住下一個又係要重複咁樣接上嚟，下一個又係重複接上嚟，接翻喺嗰度。跟住之後咧，最後咧，就整到個星星出嚟啦。等一陣，嗱，睇住，最後就整到呢個美麗的星星出嚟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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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睇下先，OK。我哋咁樣整翻，我哋咁樣整得好好啦。睇住呢個同呢個差唔多啫，其實。好啦，你望住啊！你哋望住呢度未有一個呢度咧，睇住啊！點樣玩咧？就係咧上面呢度角位咧落去，同埋咧下面呢個位置咁樣落去，整翻兩個角上嚟，跟住之後咧呢邊咧彈，呢邊彈過嚟，咁樣3、2、1，得啦，彈咁遠嘅，好啦，呢個好靚啊！喂，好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